佢會變成嗰啲水狀物㗎，佢入邊就係會分解晒我哋啲水，跟住佢就會變成我哋嘅膠原蛋白。你睇唔睇得到啊？嗱，我倒咗落去之後咧，我俾你睇睇我哋嘅膠原蛋白咧，佢即刻咧呈現出嚟啊！嗱，冇錯，你可以睇得到我哋完全裏邊就係膠原蛋白，因為你睇唔睇得到啊？佢已經結成咗一塊塊嘅膠原蛋白啦，冇錯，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到含量高啊！佢含量高啊，證明佢含量高。第一證明佢含量高，第二咧，我哋呢下邊嗰啲咧，全部都係玫瑰花嚟噶，玫瑰花嘅精華加白樺樹汁，所以佢先會變成咁色嘅咋嗱。俾你睇睇我哋嘅我哋嘅膠原啊嗱，冇錯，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到。係，因為我哋平時咧，我哋飲落去嘅時候咧，喺我哋嘅身體裏邊去快速咁樣吸收，跟住我哋而家呢個實驗咧係證明俾你睇。其實我覺得已經好好飲噶啦，呢個風華日麗，因為我已經試過佢好多款噶啦，呢一款係最好嘅，而且佢用料純正。而且咧，瞓得唔好嘅朋友仔咧，我哋晚上飲咗佢之後咧，佢會好好瞓嘅，因為佢入邊有伽馬胺基端酸，同埋咧佢有好多種嘅益生菌。香港點拍啊？香港啊，香港要集運啊！你可以私聊啊，要集運先得嘅。你可以私聊佢集運嘅嗱，我上咗20份。如果你想試嘅朋友仔咧，你可以試下。咁我咧以前咧，我哋396蚊嘅咧就係1280012000 mg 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已經係變成咗12800 mg 嘅啦。咁我而家仲未升價，喺我未升價之前，你可以直情試下。佢真係好好飲嘅，佢除咗好飲之外咧，佢可以增加我哋嘅骨膠原同埋我哋全身上下嘅膠原蛋白。冇錯，而且同埋咧，我哋仲有我哋塊面需要膠原蛋白，我哋全身上下我哋啲關節啊、頭髮、指甲都係需要膠原蛋白，所以你一飲落去就會補充埋我哋啲骨。經期都可以飲嘅，經期都可以飲嘅，有飲過嘅你可以剩翻18份。係，因為我哋呢個點解我哋而家我哋非常之抵咧？係因為我哋後邊咧要升嘅，咁但係咧我哋而家俾你嘅，你首先睇到我哋嘅原來嘅係我哋嘅純正水變成白樺樹汁。佢係拍4盒啊，396蚊佢4盒，我送多一盒俾你5盒，你要搞清楚佢係12800 mg 喎。係。係12800 mg 喎，你只需要，如果你話我對面好多斑斑點點嘅，我對面好暗沉嘅，你只需要點樣啊？你只需要食40日，你自己照下塊鏡，你自己感受一下，你睇下我以前個樣同埋而家個樣，膠原蛋白要唔要長期飲啊？如果你有經濟條件嘅，你可以長期飲佢，長期飲，因為我哋人體每一日都喺度流失緊我哋嘅膠原蛋白，特別係過咗35歲之後呢，我哋女人呢會斷崖式衰老嘅，會出現好多嘅皺紋，同埋呢我哋啲皮膚會冧落嚟嘅，會咁樣冧落嚟嘅。就係因為膠原蛋白流失咗，佢先至會冧，所以佢就冇得支撐。所以你飲咗膠原蛋白咧，佢就會成網狀咁支撐起你啲皮膚，跟住就唔會等佢冧得咁犀利噶。佢特別係呢度嘅時候咧，我哋呢個叫做印第安紋咧，佢會好犀利嘅，呢度會好多啲皺紋喺度斷裂嘅。我哋特別係我哋35歲之後，好多。我35歲之前咧，我自己都核突。但係慢慢地可以40日啦，一份可以40日啦。嗱，你睇唔睇得到我以前個樣啊？睇到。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到。睇到啦啩？嗱，我而家我幾日冇洗頭，我仲靚過而家嗰個樣。睇到啦啩？仲靚過，我剩翻11份。有冇氨糖軟骨素啊？冇氨糖軟骨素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你要等到下個月啊。拍咗嘅你可以打個耳拍，我而家節唔關事噶，佢同冇關事，因為佢冇激素啊，冇香精啊。你繼續講講，梁仔。係，而且同埋咧，我哋仲有我哋嘅進口成分，由我哋法國嘅嗰個堅魚彈性蛋白肽啦，同埋我哋鱈魚膠原蛋白肽，都係由我哋法國進口嘅。再加上白蛋白有冇？我問咗好幾次啊！阿祝師奶個白蛋白喺幾號連接嚟啊？梁仔喺3號連接，幫我喺3號，幫我彈槍啊！幫我彈槍啊！新鮮蟲草要下個月先至有啊，但係我咁樣嘅身體，我唔知去唔去得到啊！點解今次我哋覺得好多朋友仔咧話覺得呢個更加好飲咧？因為連我哋嘅嗰個蔓越莓汁啊，跟住同埋我哋嘅西梅啊，都係通過我哋美國進口翻嚟嘅，即係嗰個味道咧會更加即係感覺上佢會純啲、靚啲。我哋嘅原料都係進口嘅原料，而且我哋嘅重爆玫瑰係我哋邊度啊？我哋雲南嘅麥紅玫瑰，麥紅玫瑰，仲有我哋嘅白樺樹汁，冇錯。仲有乜嘢啊？仲有我哋嘅堅魚彈性進口嘅膠原蛋白。
啊？係，跟住同埋仲有我哋嘅膠原三肽啊，因為膠原三肽咧，佢係直接提升，即係可以令到我哋嗰個面部啊，或者我哋皮膚裏邊咧係增加我哋嗰個支撐力啊，可以更加有效咁增加我哋嘅支撐力。所以我哋平時補充咗我哋膠原蛋白之後咧，加埋我哋呢個膠原三肽啊，係更有效咁樣對於我哋呢個皮膚啊撐起身啊。剩翻6份咋，我賣完呢6份咧，我又走佬噶啦。我聽日咧開播係隨緣噶。一日飲1支就夠啦，因為我哋一日咧，我哋流失幾多膠原蛋白咧？就如果我哋20幾歲咧，我哋可以流失6000左右。但係如果到咗我哋30歲打後咧，我哋大概每日流失12000 mg。咁我哋1支咧就12800 mg。你睇清楚？係。咁咧，佢每日你只需要飲咗咧，佢會補充翻我哋嘅嗰個乜嘢啊？膠原蛋白。咁你話我哋每一日我哋流失膠原蛋白之後咧，我哋啲皮膚會斷裂、會斷層、會巢皮、會燶雞。但係如果我哋補充翻，佢哋係咪會慢啲啊？會老得慢啲啊？咁同樣有啲人飲咗，有啲人冇飲。咁我飲咗之後，我補充翻我哋嘅膠原蛋白，我係咪老得慢啲啊？好似啲明星咁樣。咁你睇睇。同係咁樣嘅年齡，咁你睇下劉嘉玲係咪先？嗱，佢唔講啲醫某美住，即係如果佢保養嘅同埋冇保養嘅，你點算呢？要加水嗎？唔需要嘅，三嫂，直接1支支飲就得㗎啦。你當個飲料咁飲，冇啊，嗰個雙黃冇住嚇。你拍咗1份幾多支啊？1份40支，40支，好抵㗎啦，佢已經。阿梁仔你講啊，俾你講。係，咁我哋其實咧，啱先阿小婉講咧話，我哋後生嘅話會係話即係流失會慢啲，其實唔係話流失慢啲，係其實都係流失好多。但係點解我哋睇起翻上嚟，我哋後生嘅話會流失得慢咧？係因為我哋後生嘅人咧，我哋乜嘢都食。我哋會食好多嘅脂肪性嘅嘢，或者嗰啲膠原性嘅嘢，我哋嘅食物裏邊會食好多。但係當我哋年老嘅時候咧，我哋呢樣唔夠膽食，嗰樣唔夠膽食，所以我哋嘅補充就會少咗啦。而且我哋嘅肌肉喺度流失，我哋嘅膠原喺度流失。點解？因為我哋好多嘢都唔夠膽食㗎啦，高脂嘅、高糖嘅、高乜閪嘅都唔夠膽食㗎啦。仲有我哋直播間。我哋直播間嗰啲中老年人啊，你有冇發現呢？我哋嘅膠原流失咗之後啊，骨膠原啊，流失咗之後呢，我哋隻腳呢會喇喇聲嘅。係。嚇？係咪啊？係。有冇發現啊？會啊，我踎低嘅時候都會響一下㗎。係，但係因為我哋嘅膠原喺度流失緊、磨蝕緊。咁點解我哋喺我哋嘅半月板會經常咧痛到曲街敗項咧？我哋就可以飲咗之後，佢就會補充翻我哋嘅膠原咧，就會減少咧長骨某次嘅嗰個機率啦。唔係一唱一和噶，真係嘅。嗱，你睇下我隻腳飲咗之後，你講啊！冇你，我見到你喺度舉呢隻天腳喺度。我哋平時冇我話，我哋平時咧會出現呢啲異響咧，係因為我哋腳部嗰度咧已經出現骨刺啦。跟住我哋而家平時我哋未痛咧，係因為我哋嘅骨刺咧仲唔係好犀利。但係當我哋如果特別犀利嘅時候，佢唔單止靚啊！我同你講，佢飲咗之後咧，佢會靚噶。佢同埋我哋嘅鈣可以係填充埋一齊噶，即係我哋嘅鈣咧等於我哋平時嘅沙同隔開同埋一齊食都得噶。8月。我哋嘅鈣就係我哋平時嘅沙石，跟住我哋嘅膠原咧等於我哋嘅水泥，咁我哋水泥加埋沙石一撈埋佢之後咧就變咗混凝土，所以點解我哋呢啲可以搭配埋一齊？就係咁，你可以剩翻4份咋，我準備落播，仲有2分鐘啊！呢個唔係我哋講，即係唔係我哋吹水吹嚟嘅，係經過人哋嘅，即係嗰啲專家人哋去研究過，跟住你不如你咪出聲啦！膠原蛋白咧，作為我哋皮膚纖維嘅重要原料咧，可以幫我哋維持我哋表面嘅彈乜嘢性啊！仲有咧，我哋皮膚乾爭爭嘅朋友仔咧，你可以試下嘅，因為佢減少我啲皺咩紋啊，同埋鬆咩詞啊。最重要嘅就係佢嗰啲斑斑點點，佢真係好啊！笑乜閪啊，大老弟！佢仲有煙酸胺啊！我哋嘅煙酸胺，即係我哋平時我哋朋友仔咧，如果你有嗰啲暗暗黃黃嘅皮膚啊，跟住再加埋仲有2分鐘我就落播啦！白蛋白肽同埋海參肽點食？教下呢個明天會更好。
你白蛋白嘅話咧，你可以早上隨餐嘅，或者你晚上啊乜嘢嗰啲，你平時你隨餐都可以嘅，瞓覺前都可以。咁如果你白蛋白嘅話咧，你中午飯後半個鐘之後咧，你飲一支就 OK 噶啦。嗱，你睇下人哋阿蔡卓妍43歲都可以揾個33歲嘅老公啦，只要你識得保養嘅，你 baby face 嘅。好似今日嗰個阿姨咁樣，你40幾歲嘅，你唔好好似咧，即係點講咧？你唔好行出去好似人哋個老母咁樣嘅，咁就得噶啦。呢個叫 Chan Chan 嘅，幫我上埋個少女單佢啊，佢要乜乜啊？好嘅，我睇下少女單先啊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如果你準備乜閪嘅啊，終於叫咗你個名啊，咁係啊嘛。嗱，如果你準備乜閪嘅朋友仔啊，有冇人用過阿小圓姐姐嘅少女單嘅？咁呢個咧係289蚊，幾多盒啊？之前係3盒嘅，但係你之前係3盒，今日送多盒俾你啦，4盒啦。要乜閪嘅，打個1。快啲啦喎，我唔賣噶啦噃，送多盒俾你啦，上5份。嗰啲直播間咧乾爭爭嘅女人嘅，啊想乜閪嘅，啊咋啦媽，唔好錄我屏啊！呢個字啊，唔係人哋話鳩柒我啊，聽唔聽得到？嗰啲鹹濕白虎啊，啊想個老婆啊好過啲嘅，啊同埋咧嗰啲絕經婦女啊，啊想自己嘅老公好過啲嘅，唔好嗨到碌鳩咧，啊痛到曲街拜向嘅，啊咋冧去，啊幫我上幾份。好，你哋平時呢個佢如果叫你上架，應該佢已經用過㗎啦。未用過嘅朋友仔咧，你哋前7日每日用1粒，擠咗入去咧，你記得最好就平躺，跟住然後咧你就7日之後即係每3日啊用1次就得㗎啦。記得擠得越入越好啊！差唔多就得㗎啦，入啊閪啊入。個肯定係擠，因為佢容易，即係佢溶解咗之後，跟住佢個流出嚟啊嘛，咁咪擠入啲好啲咯。流出嚟係正常嘅，好似敷面膜咁嘅鎮質燉貨嚟嘅。咁如果你擠得出嘅話，裏邊咪敷唔到咯。你擠入啲嘅話，跟住咪係人係鬼都知㗎啦，塞咗入去，你篤到幾深啊？啱唔啱啊？睇你嘅指粉咯。你問我篤到有幾深？唔講啦，我準備落波啦。哎呀，你買啦，唔買就柒就啦，係咁先啦。